又嚟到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會咧介紹翻呢個嘅 part 3啦。咁我而家就會打開佢介紹翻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7個小矮人嘅故事啦。咁第一個係糊塗，第二個係乞兒，第三個係生氣，第4個係博士，第5個係學睡，第6個係怕醜，第7個係開心。咁呢度就2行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咧，而家咧唔係未去到拜拜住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因為想練習住啊，所以咧我就會介紹晒呢一版全部係啦，介紹晒。嗱，呢度就1、2、3、4、3。即係點咧？即係話我呢個係第3集啦，第4集、第5集、第6集、第7集，我就會拍3至7集，拍3至7集。咁咧，另外一版咧就係巴斯光年、胡迪、毛毛、大眼仔、超能力先生、彈弓女俠、小麗係佢哋嘅助手仔啩，小聰啦、積仔啦、超勁先生、小熊維尼啦，條褲我就傳咗俾人嘅。咁跟住係異肉啦，唔知點得，豬仔啦，佢哋拍檔啦，咁瑪利亞啦，大寶啦，小飛俠啦，小叮當啦，利路啦，的仔啦，子巴啦，丁鏈啦，鵬鵬啦。咁咧我就介紹咗3至7集噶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未拜拜住嘅，咁咧我咧就介紹下後面啦，就係咁。咁呢度好啦，介紹完個盒啦，咁咧我今日真係要講拜拜啦。咁咧呢個咧係希望大家可以subscribe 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 like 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